大家好，今日要教大家去 Fortune Wonder。我哋去到觀塘地鐵站之後，我哋就會出 A 出口，之後見到 Five Guys，我哋再直行，轉右落電梯。出咗商場之後，就會見到4條馬路，途中記得睇車。直行到最尾就會見到南洋商業銀行同埋天橋，轉左就會見到象環士多。之後慢慢行，我哋就會見到世貿大樓，千祈唔好喺停車場嗰度入啊！我哋要喺世貿大樓入口度直入去 lobby。撳 lift 上4樓，轉左就會到㗎喇。希望大家之後會見到我哋啦，拜拜。